早晨啊，又係我啦。咁啊，今日咧我哋就唔係入山。咁今日咧我哋就去一個地方叫 Tawasen 啊。Tawasen 嗰度咧就有個海灘。咁我哋今日咧就會選擇喺嗰度咧就做一個叫做 coffee play。咁咩係 coffee play 咧？咁其實大家都知啦，我呢個 channel 咧其實就係即係講下車啊，講下溫哥華嘅 nature 啊，同埋我哋啲 buddies 嘅 trip 啊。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關於咖啡啦。即係2月3月嘅時候咧，我都曾經出動過，即係我哋叫 mobile coffee 啦，即係 mobile coffee 啦。咁我哋車大家都知道，我車後邊有一套 set up 就係用電嘅嚇，咁就 mobile coffee，咁就可以隨時隨地都可以喺個車後邊沖咖啡嘅。咁2、3月比較凍啊嗰陣時，咁喺後面沖咖啡就真係好鬼凍。咁而家夏天咧，咁就陽光啊多啲啦，咁變相應該會好玩啲嘅。咁其實我最主要做呢個 coffee play 嘅原因咧，咁當然打下自己嘅品牌啦。因為喺香港即係 N1 Coffee 都搞咗一段時間嘅，都12年嘅，咁嚟緊第13年嘅。咁喺加拿大呢邊咧，都希望等多啲人認識啦。咁另外就係我又想識多啲人啦，咁啊擴大自己嘅圈子咯。咁呢個亦都係個原因之一嚟嘅。咁樣即係我又好中意一大班人。即係超住去飲咖啡啊、傾偈啊、交流啊，即係唔一定係講咖啡啊，其實講乜都得嘅。咁啊最好啊講下車啊呢啲啦，咁啊講下 off road 啊，去下邊度 camping 啊，咁呢啲其實乜都講得嘅。咁其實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目的。屋企去嗰度車程大概半個鐘頭啦。咁其實呢啲咖啡機咧，其實你預熱咗之後咧，其實佢嗰個保溫程度都幾高嘅。咁可能你預熱咗，去到工作溫度嘅時候，如果你30分鐘去到現場咧，基本上咧你再開機再煲佢咧，我諗大概10分鐘之內咧就已經可以到達佢工作溫度。如果你 continuously 其實係可以行到2個鐘頭，甚至2個半鐘頭 maximum， 即係呢個係計出嚟嘅啫。咁但係實際情況，有機會可以耐啲嘅，因為你唔會長期耗盡嗰1650火咁，同埋即係大啦，你又要睇翻現場，我又有雪櫃啦，雪櫃又係要插住電啦，磨豆啦又係要電啦，咁變相都唔知嘅。咁今日又可以實測下究竟嚿電可以玩幾耐。不出所料啦，真係屋企 preheat 咗之後咧，而家已經 run 好，仲有96。呢個就係個 coffee bar 啦，咁就對住呢個海 ，very nice。好啦，今日我哋就嚟咗呢個Tawasen啦。你睇下呢個邊個？呢個係阿 Jackie 啊，啱環遊世界。咁我哋就今日約咗佢一齊嚟飲咖啡。咁啊睇下啦，呢個咩香港啊？呢個 FJ 咧，佢已經去咗好多個地方啦。另外呢個 D4，咁加拿大終於認識到有 D4 嘅朋友啦。呢個 Jeep 啦，又係喺呢度識㗎啦。呢個就係阿 Matt。呢個就係 Jackie 啦。咩啊？記住收出嘅喺邊啊？
你個芒咁大嘅原來。係啊，買得咯妖，3嚟嘅咋呢個，4等緊你啊，有魔鬼啊呢個頂！ 4係 on the way 啊原。來好多人中意飲呢個 Orange Espresso 嘅，咁啊開始要做多啲啦喺呢個加拿大。咁呢2個鐘頭嘅電我都係用緊84，同埋佢而家係太陽能，仲要幫我叉緊電。咁即係話，如果喺呢個太陽光底下，我 keep 住用呢部機咧，其實係可以玩4個鐘頭。Very good。Left my baby crying, said she can't live that way. Told her love ain't chained down, it just comes and drifts away. Yeah. 3小時仲有79%太陽能喺度叉緊，而家係4.67個 A， 咁啊呢個效能係十分之好。北極見，北極見，拜拜，拜拜。北極見，北極見，拜拜。Saw the sun in the distance look like a burning coin. Saw the sun in the distance look. 最後我哋又玩咗3個鐘頭啊，咁啊都 very good 啊！3個鐘頭嘅咖啡機嘅耗電量都只不過係2成啊，即係我仲可以玩多3個鐘頭。真係估佢唔到啊！今次實測係唔錯，因為好多時咧佢都係待機狀態啊，同埋你再加上太陽能咧，佢又 keep 住幫你補。咁你都太陽能都講緊去到6個 M 喎，即係6個 M 嘅 charge 喎，咁變相都唔錯。咁因為雪櫃佢可以overcome 咗嗰個用電量，因為雪櫃講緊都係3A 啫，咁但係佢就 overcome 咗啦。咁變相你6A 減3，仲有3A 去懟翻落即係懟翻落去個電池嗰度。咁成個成本效益就唔錯，都又係一個唔錯嘅體驗啦。今日咁啊去到嗰個地方又 very good， 雖然係曬啲啊，但係就唔係好熱咯，因為其實佢即係對住個海，其實啲海風吹埋嚟咧都幾涼爽咁樣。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平時玩嘅 coffee play 啦。咁如果大家喺溫哥華嘅朋友啊，有興趣下次想一齊 join 飲下咖啡、傾下偈、吹下水咧，咁啊留意住我個 IG 啊，咁啊留意我個 IG， 咁啊基本上咧就會 keep 住會 update， 咁我幾時幾後去邊度，咁所有 information 都會喺 IG 度話俾大家聽嘅。拜拜。Saw the sun in the distance look like a burning coin. Lord, I don't need no preacher, just that dust road to join.